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零啱冇間嘅 channel。咁啊，今日想講下嘅咧係同調頻有關啦，因為可能大家咧都會見到我最近IG 咧就出翻有太興奮就有啲咁樣嘅嘢啦，係啦，咁就係每日就畫翻調頻啦，因為都就嚟瑪雅新年啦，7月26號就瑪雅新年啦，咁就我都懶咗一排冇畫啦，咁但係就覺得。都就嚟埋尾啦，今年咁所以就準備一下去下一年咯。咁當然有啲人咧就會話啊，咁畫咗有咩用啦？係呢啲咁樣嘅嘢，即係每一日我哋呢啲叫 kin 啦或者圖騰啦。咁每一日就畫啲咁樣嘅嘢，咁有咩用咧？咁就畫咗咧就係調頻啦。點樣叫咩叫調頻啊？同宇宙嗰個能量或者大環境嗰個能量啊，唔係大環境係宇宙，係啦，同宇宙 align 啲啦。咁當然你話啊，其實我唔畫嘅話，我每一日繼續生活，個宇宙個世界都係繼續咁樣轉㗎啦。我點解要畫呢啲咁樣嘅嘢啫？咁你有冇講錯喎？其實每一日個世界係會繼續發生喎，你唔一定要畫㗎喎。咁只不過咧就畫咗個畫，即係你一直畫啦，你會發現咧，譬如你畫咗2-3個禮拜啦，你就會發現自己係你唔會冇困難嘅，即係冇捷徑嘅。人生係一定有困難，人生一定係會有問題出現，但係你會有一個清晰度，就係企後一步，然之後就諗啊呢個問題其實係咪真係衝住我而嚟？我需要咁有情緒，定還是唔係好快已經 sense 到呢一個事件其實係咪真係關我事？係咪要我處理啦？如果係嘅話，如果我有情緒嘅話，咁其實我係應該正視我嘅情緒啦。呢個係其中一個部分啦。咁而另一個部分就係我點樣有智慧咁樣去解決件事咯。係啦，即係都市人咧就好中意我要遇上問題，我要解決，咁咧我就首先要撳低自己嘅情緒，咁去做咗我應該要做嘅嘢先。The show must go on 啊嘛。咁都錯唔晒嘅，其實都係重要嘅。咁只不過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嘅 decision 可以少啲受嗰個衝動嘅情緒去影響，同時我哋唔會無視咗自己嘅情緒。咁所以我剛才就係講情緒係要處理嘅，咁然之後另件事件咧就係帶住智慧咁去處理。咁因為其實大家會唔明白咁我冇學過瑪雅曆法喎，咁呢啲咁樣嘅嘢係咪照畫就得咧？其實係嘅，有一個免費嘅電話 app 咧，咁你就去揾翻啦。咁就係瑪雅嘅瑪雅曆，佢每一日個日子咧你就照抄得㗎啦。咁你就會有5粒咁樣嘅嘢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有13粒咁嘅波符，但係你唔使識解嘅，畫咗就得㗎啦。好似好着數啊，唔使用腦就可以，就係畫下公仔就解決到。其實因為係而家嘅人太 underrate 咗藝術對於我哋嘅療愈，或者藝術對於我哋嘅表達，其實大家知嘅，但係就係療愈同埋同宇宙對準嗰個部分咧。大家仲係唔係好習慣啊？即係都係比較習慣做 meditation 啊、通靈呢一啲咁樣樣。咁但係其實畫畫都係嘅，因為每一個圖騰都帶住佢嗰個 vibration 啦。咁你畫嘅時候，其實你嘅潛意識已經係幫你係 align 翻佢嗰個 vibration 咯。而同一個問題咧，有啲人亦都會問我咧，譬如上若倫嘅堂啦，咁若倫嘅堂咧，我都會講話，其實咧我哋每3年咧會轉一轉嗰個部屋嘅，即係總言之就係每3年咧一個比較籠統少少嘅大課題啦。咁你可以睇翻就係嚟緊或者我而家經歷緊啲咩課題啦。咁但係個問題，啲人好中意問我就係話，咁我知唔知我日子都一樣係咁過㗎啦？咁樣咁全世界嗰個歲數都係學嗰個課題㗎啦。咁 so what？點解 why do I need to care？ 咁就係 for example， 當喺某啲歲數嘅時候，咁我話俾你知呢一個歲數咧要學嘅嘢就係 chaos， 咁樣要學嘅嘢就係 creation， 但係嗰個 creation 係 from chaos 㗎喎，咁樣。咁如果你未學呢啲嘢之前，未學若倫之前，冇我解釋俾你聽嘅話，你就會覺得點解個天要咁玩我啊？或者我都唔 sure 究竟我而家咁七國咁亂鬧嘅人生，咁我係咪仲應該去試一啲新嘅嘢咧？定還是我要點樣去重整我嘅人生啦？咁但係經過若倫嘅解釋嘅話咧，就係推倒重來。
咁你由呢一個 chaos 幫你去推冧晒啲嘢，你再重新思考有啲咩你中意啦、唔中意啦，你想 build up 啦。咁又或者就係即係好似啱啱我哋呢一個瑪雅年咁啦，就係南風暴年啊嘛。咁所以就係會有傷心嘅事情發生，會有唔開心嘅事情發生。有啲完結係你控制或者你選擇，但係亦都有啲完結係你冇辦法控制，係無奈被逼去接受嘅。咁但係既然事情都已經發生咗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點樣去應對，去從中去攞到一啲養分俾自己啦。因為有時我會覺得有一啲人事物嘅完結或者離開啦，即係唔一定去世嘅。有時好朋友可能幾廿年好朋友都會因為一啲事情咁唔想再繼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一味淨係去哀悼呢一種嘅失去嘅話，就好似浪費咗呢一個犧牲咯，係啦。即係如果我哋覺得一啲關係或者一啲人、一啲事、一啲物件係失去係一個令我哋傷心或者覺得係犧牲嘅話，咁我哋就更加需要去從中去學習返我哋有啲咩要知道咯。係啦，咁 back to 我哋啱啱講緊呢一個調頻啦。咁當然有啲人中意做嘅調頻嘅方式就係我連結 angels、連結 unicorns、連結 dragons 嗰啲都 OK 嘅，只不過就係因為馬上新年嚟係啦，咁所以我就會畫呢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每一日都唔同嘅個 key，咁所以你就係對準翻 align 翻每一日嗰個 energy 咯。咁大概就係咁啦。點解要調頻或者點解要畫 key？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去畫啦，係啦，即係你畫咗，你可以分享俾我睇，或者你可以分享俾我聽有幾共識，或者如果唔係你覺得好 personal 啊 I 人嚟㗎，唔講呢啲嘢嘅，咁都冇所謂。但係最緊要係畫啦，因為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生活得快樂啦，生活得自由啦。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咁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